睇下啦。嗯哼。1、2、3、4、5、6部嘢。部咩？ 6部嗰時。啊係喎，仲有鐵馬喎。嗱，唔係安泰先咧，就係嗰啲什麼。一定係黃大仙㗎。UKB 啊，咁樣嗰啲。一定係黃大仙啊！呢點落咗去影啊個人？呢啲第一手真相。喂。我之前幾條友互赤臭啊！我都係咁諗。隻下隻到。我後喎呢邊啫。咩？都唔使咁多架車啊！佢哋認為咩啦嘛？可能唔知幾隻友咧，全間嘢嗰啲人咧，黐線嘅都。但係就分為多人人喺度互隻啊嚇上得嘅啦，切！剩一架。 6架咯係啦。幾多架後邊？會有嚇？散啦佢哋。我哋都散嚟，如果唔係捉我哋啊！佢教我哋教佢，但係你點啊？錄完未？走，行啦！走咯喎佢哋。行啦！影埋先啦。又要叫我哋散，又要叫我散。上車啦佢哋都。應該落去上下鏡先啦。嗰啲白車喎。頭先啊，白車喺後面啊嘛。咪有條友喺入邊咯。幾英偉啊！俾人斬我個。係喎，我之前嗰條友都係俾人斬嘅。依家咪上車咯喎，走咯喎佢哋。係啊，咁我哋歪屎啲 van 仔啊呢架。係啊。咁我哋仲唔夾？佢哋都未走晒啲車。我見到有兩個兜緊過嚟。